點解你好似好唔開心咁嘅？唔好意思啊，記者哥哥，可唔可以幫我遮遮個樣啊？因為我都唔係好想俾咁多人知。好啊，可以啊。唔該你啊。咁點解你好似好唔開心咁嘅樣嘅？講真啦，我成日都自己一個人，我真係好後悔冇住 hall 啊。點解你好似好開心咁嘅？因為我住兆基堂咯，呢度啲人傻嘅，日日都喺度笑，得閒冇事就撩下你玩咁。咁你嘅大學生活係點㗎？我覺得如果冇住到 hall 嘅話咧，我個大學生活應該係好悶啦。由住 hall 嗰日開始咧，我就未試過校鬧鐘起身啦。跟住咧，得閒冇事嗰陣時咧，仲可以同一大班人一齊玩啦、傾偈啦、睇戲啦，互相幫大家慶祝生日咯。即係成大班人會一齊做好多呢一世都唔會再做嘅嘢啦。呢個係啲畫味嘅，好似呢個咁一嘅。其實最重要都係大家一班人有一堆共同擁有嘅回憶咯，就係咁。我想問咧，其實咧，有咩你哋自己查睇下，即係一有咩就講我就咁就嚟問我咁忙啊，唔係下下唔好咁得閒，你又坐喺度嚟幾多分鐘嗱，我個人就覺得咧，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咧，就唔可以用錢嚟衡量。不過，即就算我哋啱識得人話，我知。不過你繼續問啦。不過導演可唔可以蒙一蒙塊面？即係仲要揾食㗎。可以冇問題。咁其實你覺得點樣先叫大學生活咧？首先啦，你梗係要讀啲大學先啦。你讀唔到大學點樣去大學生活咧？咁我覺得大學呢啲嘢好死嘅嘢，最緊要無悔啊，係咪？最緊要自己無悔。咁有啲嘢而家唔做，咁就將來就有得做。喺呢一年裡面，有冇話有啲咩好特別、好令你深刻嘅嘢咧？第一次瞓通頂咯，知咩叫瞓通頂？就係瞓足24個鐘咯。第一次喺hall circle 做運動咯，第一次喺間房度聽下歌啊咁咯，成班人喺間房度講下鬼故咁咯，嚇下啲女仔啊。不如你講下你呢一年嚟講，你喺呢度大學裏面，你有啲咩最得着嘅嘢？其實講到呢度啦，咁我就覺得兆基堂就唔係一個宿舍嚟嘅，係一個屋企，亦好開心嘅，入嚟玩下先知嘅。